長期便秘，坐喺馬桶好耐都冇辦法排便，有機會引申痔瘡問題。大便見血，究竟係痔瘡出血定係有大腸癌？生痔瘡又係咪要求醫進一步治療呢？乜嘢係痔瘡呢？其實痔瘡咧係一個我哋叫正常嘅人體組織，受到長期嘅我哋壓力啊，或者一啲刺激咧引致到嘅問題嚟嘅。其實每個人咧喺個肛門裏邊咧都有一啲我哋叫做血管嘅組織嘅。咁呢血管組織咧，如果受到一啲我哋叫長期壓力，譬如話便秘啊，或者係有啲人就成日都坐大便坐得太去廁所去得太耐啊，引致到咧個血管組織腫脹咗咧，呢啲我哋就叫痔瘡。咁其實痔瘡咧有冇話即係輕微去到嚴重？佢有冇分邊一啲級數嘅咧？其實就通常痔瘡我哋都會有一啲級數俾我哋去醫生去界定，究竟你個情況會唔會比較嚴重啊咁樣嘅。咁通常我哋痔瘡咧最常見我哋就會分開做4級嘅。咁第一級嘅我哋首先我會睇呢幅圖啦。咁嗰幅圖就其實講緊咧，你會見到肛門其實唔係一個有長度嘅組織嚟嘅。你會見到咧中間有一條好似波浪形嘅線咧，呢條我哋叫齒線啦。齒線對上咧就多數就係嗰啲叫血管組織聚集嘅地方噶啦。咁你會見到第一級嘅痔瘡咧，就係話嗰啲血管組織腫脹咗啫，仍然留咗喺個齒線嗰度附近嘅地方，咁就冇話有其他伸延到落去嘅地方。咁呢啲我哋叫第一級。第二級咧，就我哋通常就開始咧見到咧嗰個痔瘡咧開始腫脹到咧會突出肛門啦。咁通常咧呢一種嘅情況咧，當個最常見嘅幾時會見到咧，就係當你去完廁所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嚿嘢突咗出嚟喎。跟住當你起身走嘅時候咧，呢一種我哋叫痔瘡咧，慢慢縮翻上去咧，呢一種我哋叫第二級啦。咁再嚴重啲啦，就係當佢縮咗上嚟之後，你會見到幅圖其實有隻手指喺度喎，就係因為咧有啲病人覺得有啲嘢好唔舒服喎咁樣，咁我哋就需要揾嘢手拱翻佢入去嘅。咁呢啲就係第3級啦。咁再者就係會唔會出咗嚟之後，咁永遠拱唔翻入去嘅咧？咁如果係出咗嚟之後咧，點樣拱都拱唔翻入去咧？咁呢啲我哋叫第4級，就會係我哋叫最後嗰級嘅痔瘡啦。咁通常呢啲咧，有陣時我哋都會講緊俗稱叫做久而久之變咗做叫外痔啦，即係外邊永遠就啲嘢突咗出嚟咁樣。咁通常患者咧，如果覺得痛啦或者出血，其實係乜嘢嘅級數咧？其實就通常咧，如果講緊出血先啦，出血咧就其實就係因為嗰個血管組織腫脹咗，所以咧任何級數嘅痔瘡咧都有機會會落血嘅。通常痛嘅情況咧有2個情況嘅，一係啲我哋叫急性嘅痔瘡問題啦，即係話佢突咗出嚟之後，有啲我哋叫血管栓塞，即係話好似壞死咗嘅情況咧，腫咗出嚟之後咧，腫咗一嚿嘢，咁呢個就會痛。第二個情況就係有陣時有啲外痔咧，佢突然間腫咗一嚿咧，都會覺得痛嘅。咁但係講到個原因，其實點解會生痔瘡，關唔關我哋即係生活習慣事啊？咁最常見就係一啲我哋叫大便嘅問題啦，即係話我哋通常譬如話去廁所去得耐啦，呢個係最常見啦，即係入到去廁所之後咧，咁有陣時有啲人咧就去完廁所就睇報紙，而家少啦睇報紙啦，又多數係玩手機嚇，玩手機玩得耐咧，其實當你個越坐得耐喺個廁所嗰度咧，其實因為地心吸力嘅關係咧，會令到痔瘡裏邊個血液咧，我哋叫做回流得比較慢，咁所以咧佢久而久之咧就會腫脹起上嚟。咁所以咧通常我哋都會建議就係盡量少坐得太耐啦。另外就係坐得多之外咧，仲有啲我哋叫大便習慣啦，譬如話去便秘啦，去廁所嗰陣時要好用力啦，或者大便比較乾固啦，都會容易咧令到嗰度受壓之下咧，就會令到我哋叫痔瘡或者啲血管組織咧會腫起上嚟嘅。咁呢啲咧就會係一啲我哋叫大便習慣嘅問題啦。好啦，咁大便習慣咁即係話調翻轉嚟講咧，就係同你飲食有關啦。因為有陣時飲食有啲人就係少菜啦、少蔬果啦、少水分啦，亦都會令到個大便會乾啦，或者容易有便秘嘅問題。咁所以呢個就會引申翻個飲食習慣會引致痔瘡呢個問題啦。另外咧就會有啲人咧就唔關飲食習慣事嘅，係佢有啲特殊嘅原因引致到佢會容易有痔瘡嘅，包括咗就係孕婦啦大肚婆最常見會有痔瘡嘅問題，因為咧有個 BB 喺個我哋叫盆腔裏邊咧，咁佢就會壓住咗一啲靜脈嘅血管流通嘅，咁所以咧令到咧痔瘡裏邊嘅血管組織個流量咧亦都會減少咗，咁亦都久而久之會引致有啲我哋叫痔瘡嘅問題嘅。
咁嗰個藥膏方面咧，其實可唔可以舒緩到一啲輕微嘅痔瘡咧？藥膏係可以嘅，不過通常咧，我哋都會結合翻究竟有冇啲咩原因去幫助你去解決呢件事咯，即係改善。簡單啲嚟講，就係改善大便嘅習慣。每一次去廁所去嘅時間夠短，通常咧我哋建議就會係大概5分鐘以內咧就要走啦。OK， 就唔好喺度長坐啦，我哋叫做。第二就係咧，去嗰個大便我哋叫質素都要比較好啦，即係話我哋係要容易啲要去啦，唔需要用力去谷啦。咁呢啲咧都會令到你避免一啲痔瘡嚟到惡化嘅。咁有冇話排便嘅時候嗰個姿勢，其實會唔會令到我哋個排便可以更加順暢？最常見就係咧，坐喺個廁所上邊咧，我哋揾張凳仔，跟住就係兩隻腳搭上張凳仔嗰度，跟住彎曲條腰，咁所以咧會令到直腸同肛門咧嗰個角度咧變得直一啲，咁所以大便會容易啲會屙到出嚟嘅。咁例如大腸癌啦，又或者一啲腸胃病啦，其實同痔瘡嗰個症狀會唔會好相似？我哋應該點樣去分辨佢哋咧？其實就大腸癌咧，有陣時有啲人，譬如話係一啲我哋叫做個癌症處於喺個直腸啊，甚至直腸對上我哋叫乙狀結腸嘅地方，即係話距離肛門大概20至30 cm 裏邊嘅腫瘤咧，都有機會會大便有血嘅。咁所以有陣時候咧，對於一啲譬如話患者嚟講咧，有陣時咧係比較難分別究竟佢呢啲流血究竟係痔瘡到嚟啊，定係裏邊其他嘢嘅。所以我哋都會建議嘅，有問題嘅、有疑問嘅，譬如話有流血嘅，最主要就係一定要去揾翻醫生去睇翻究竟係咩情況。痔瘡通常我哋就會擺一個我哋叫做肛門鏡去望有冇痔瘡嘅。不過站在我哋嘅立場嚟講咧，我哋最緊要嘅，除咗見你有冇痔瘡之外咧，我哋都要排查究竟有冇其他同一時間可能發生嘅原因引致到你有呢個病徵，譬如話流血咁樣嘅。咁所以咧，通常我哋都會除咗做個肛門鏡去睇有冇痔瘡之外咧，我哋都會建議咧患者做翻一個正式嘅大腸檢查，尤其是響大概接近50歲年齡開外嗰啲病人嘅話咧，最緊要都係排除翻大腸嘅問題嘅。咁去到一啲好嚴重嘅痔瘡啦，佢哋真係需要做治療嘅時候，有啲咩治療嘅方法嘅？通常治療方法咧，我哋就會分兩類嘅。一類就係我哋叫保守治療啦，保守治療就係講緊就係改善大便嘅習慣啦，同埋睇下用一啲藥物嘅幫助，可唔可以改善到一啲痔瘡嘅症狀啦。到跟住真係到醫生需要出場嘅時候，第一就係最簡單嘅一啲叫痔瘡嘅結紮啦，第二個去到嘅就係去到一啲手術方案啦，去幫助你去做解除個痔瘡嘅問題嘅。一般嚟講，痔瘡嘅手術咧，我哋都會分開兩大類嘅。一類就係我哋叫即係可以叫微創類型嘅手術啦，即係話我哋主要針對個手術個切除個痔瘡咧，最主要針對就係個傷口全部喺個肛門裏邊嘅。咁另外一類咧就叫傳統嘅痔瘡切除手術啦，即係話咧我哋要切割個痔瘡啦。咁切到傳統嘅痔瘡切割手術咧，咁就會個傷口因為我哋會見到喺個肛門嗰度嘅，咁所以咧變相咧個復原時間咧就會比較耐啦。因為通常咧肛門有傷口嘅話咧，通常我哋都會預咧大概有4個星期或以上咧，先至個肛門個傷口咧會比較好返嘅。咁講到佢有個傷口啦，咁其實對於佢可能沖涼啊，或者去廁所，甚至乎做運動咧，使唔使去特別護理咧？又或者佢會痛㗎嘛都？通常就最主要痛楚咧，都會向開頭嘅時間嘅。過咗譬如話幾日至1個禮拜後咧，大部分嘅患者其實都唔會覺得好痛，除非係乜嘢咧？除非你大便習慣好差，即係簡單啲嚟講，一係就係要好用力去廁所啦、便秘啦，甚至到有啲肚屙嘅人，即係好似有啲腸易激啊，成日要去廁所嘅人咧，成日長期刺激佢咧，就會覺得差嘅。正常嘅日常生活冇影響嘅。最主要就係有陣時，如果你話要做一啲類型嘅運動啦，我哋通常都會建議嘅就係避免要做一啲坐嘅運動啦，包括坐踩單車啦。咁有冇話做完手術之後會唔會有機會復發咧？呢個絕對係有嘅，因為咧，even 就算我哋講緊話做一啲我哋叫痔瘡切割嘅手術咧，其實你話割咗咁應該唔會再有啦。其實唔係嘅，
因為通常我哋一開始就要講到究竟痔瘡嘅成因係乜嘢，咁好多時就係因為一啲飲食習慣啦、大便習慣引致嘅。當你做咗一啲我哋叫痔瘡手術，我通常都會同病人講你一定要保養嘅。保養嘅意思就係話要多啲蔬果啊，多啲生菜，多啲蔬果，多啲水果，多啲水分，同埋咧就係大便習慣要好咧，咁樣個復發率咧就會相對嚟講咧就會慢慢咁減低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久而久之都會復發。